大家好，我係 Desmond。上一條片咧就同大家講完語音摘要 Audio Overview 嘅點樣用呢個功能去整教材啦。咁今個 video 咧就講埋一個好類似嘅就係 Video Overview 啦，影片摘要。咁其實咧係差唔多個功能嚟嘅，所以呢條片應該會短好多噶啦。幾年前應該好多人開始講 Flip Classroom 啦，翻轉教學啊，咁好多老師都試下可唔可以做到啦。但係其中有一個比較困難嘅就係時間上成日要拍片啦。咁譬如可能上堂之前 pre-lesson 都要有條片啊嘛。咁之前咧就要老師真係自己拍自己錄，咁可能咧就會用咗好多時間。咁但係依家咧有 Notebook LM 呢個功能咧，其實就可以好快咁完成類似嘅教學影片啊。咁有啲學生可能對文字好抗拒啊，咁你用聲音或者用影片，佢會樂意啲睇嘅。咁大家都知啲學生成日睇 YouTube 㗎啦，咁可能睇 YouTube 嘅時候都習慣咗呢個學習形式，咁你整一條咁嘅影片俾佢咧，可能都會幫到佢。好啦，咁呢度咧，我哋就講下點樣用啦。咁其實個好處就係唔使拍啦，唔使錄啦，唔使剪片啦，我哋淨係做一樣嘢嘅啫，就係喺個 Notebook LM 嗰度咧。咁我用呢個講啦，先揀一個來源資料先啦。咁我依度咧就用咗一個 PowerPoint，咁其實係咩就冇乜所謂嘅。咁我有個 PowerPoint 啦，其實就係我上一條片我自己做嘅 PowerPoint 啦。咁放咗個 Notebook LM 之後咧，咁其實你就選取一個來源啦。都係嗰句啦，如果你係用書商嘅PowerPoint 嘅，咁你最好揀翻一個 topic，先叫 Notebook LM 做咗嗰個 topic 嘅筆記先，然後先至再做啦。咁嗰條片嘅內容咧就容易啲控制。好啦，咁跟住點用咧？跟住咧應該咧喺呢邊咧就有個影片摘要，咁呢度有支筆嘅，咁你撳落去咧就有幾個選項嘅。說明影片就係如果你要詳細講一個理論或者一個 concept 嘅，咁你就揀呢個啦。如果你要做懶人包，又係啦，同 audio 嗰邊一樣啦。如果你要俾學生臨考試之前睇嘅溫書嘅啫，咁你就揀摘要。咁通常咧就會係1-2分鐘嘅影片。咁呢個咧可能係10分鐘啊、8分鐘啊，或者10幾分鐘嘅影片，睇下你個來源資料嘅長度啦。語言都係啦，你可以揀中文、英文或者其他語言。暫時冇廣東話嘅，你揀中文都係會出普通話嘅。好啦，跟住有個視覺風格，咁呢度有自動選取啦，有得自定啦，有得揀。後邊好多可愛啊、動畫啊、傳統啊、紙藝啊咁。其實咧，我用得最多咧，可能係動畫啦，佢比較似嗰啲日本動畫嘅。咁啲學生比較中意睇啦，咁有時你唔想揀嘅就叫佢自動選取，佢就會跟住你個內容幫你揀啦。咁呢度其中一個有自定，咁咧撳咗自定咧，你可以揀風格嘅。咁我嘗試過咧，係揀呢個叫佢將某一套漫畫代咗入去，咁睇下佢做唔做到啦。如果依家嘅 Nano Banana Pro 咧，佢就應該做到嘅，但係我發現咧，佢應該唔係 Pro 嚟嘅，佢仲未做到呢樣嘢咯。咁我依家俾3個你睇啊，就係譬如第一個咧，我就揀咗係動畫嘅，揀咗係動畫咧，咁就會好靚，好似啲日本動畫咁樣啦。你有咁想過把上課筆記直接變成一個 podcast 嗎？老師們其實咧，是不是覺得備課時間永遠不夠？我熄咗個聲先，費事答聲。其實咧，佢其實好似我哋之前上一集講嘅 audio overview，不過根據 audio 講嘅嘢，跟住佢用佢個 model 去變咗一啲好似 PowerPoint 咁嘅圖片出嚟。咁其實我覺得個影片其實係咁嘅形式咯，就唔係真係一個影片出嚟。其實好似一路喺度播緊一頁頁嘅 PowerPoint 咁樣。咁但係對某啲學生嚟講，有畫面係好過冇畫面嘅。
咁你見到佢都做得幾靚嘅。咁呢個我哋唔咁長時間睇啦，我哋睇第二個。第二個咧，我就係揀咗自動嘅，即係叫佢自動選取啦。咁佢咧就做咗一個好典型嘅，一望你就望到係呢個哎，你 notebook 有想過 LM 嗎？做嘅只 video。要短短5分鐘，就能把你手上的筆記或講義變成一段超生動的話的比喻到深入的學術爭議，整場對話要怎麼走，全部都由你決定。比批改更能讓學生聽進去。嗱，我想講咧，呢個圖咧，其實就係我俾佢，即係我來源資料個 PowerPoint 個圖，exactly 一模一樣，佢即係 show 翻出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叫佢你 show 翻第邊一頁，即係你來源資料嘅邊一頁邊張圖咧，其實佢做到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好處嚟嘅。好啦，最後咧。我就俾你睇啦，呢個咧就我自定啦。我頭先講我試過撳自定啦，我就叫佢用一套漫畫咁做出嚟啦。唔知你估唔估到係邊套漫畫？只要5分鐘就能把筆記變成超酷的 podcast 哦。Go！但如果能把這些無聊的文字輕鬆變成一場有趣的對話呢？工具嗱，我叫佢用漫畫啦，同埋用漫畫嘅風格。同埋佢個啲資料嘅分佈都係用漫畫嘅方式去做呢個影片啦。咁其實佢都做到少少嘅，但係就唔係做到我哋要求嘅。咁呢套其實係芙莉蓮啦，你見到寶箱怪喺度，我唔知大家識唔識芙莉蓮。咁佢啲角色係唔似嘅。咁同埋啲中文字咧，你一叫佢做好複雜嘅嘢，呢啲中文字咧，你見到咧係變晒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係暫時咧未做到嘅。咁好老實咁講啦，我就好少用，比較少用呢個 function 嘅，因為我覺得咧，用 audio 會好啲嘅。咁點解咧？我俾一個真係我有用嘅你睇。呢個咧係我教 GDP 嘅時候咧，就叫個 notebook 生成啊。咁大家睇半分鐘，你就會明我講乜㗎。就超清楚了，他們最根本的差別就在這 GDP 它看的是地理範圍，也就是說，只要是在這塊土地上發生的經濟活動，不管賺錢的是本地人還是外國人，通通都算進去。但是 GNI 呢，它看的是人，也就是居民。他只關心屬於我們自己居民的收入，不管這筆錢是在國內賺的，還是在國外賺的。所以頭先嗰幅圖咧，一邊係講 GDP 啦，即係有地圖嗰邊啦，另一邊係講人係 GNI 啦。咁如果我哋教書咧，我哋唔會咁樣 show 出嚟嘅，應該係會講明邊邊係 GDP 啦，邊邊係 GNI，應該有啲字啦。好啦，都算啦。咁但係呢個咧其實係講一條公式，講條公式咧。即係呢邊係 GDP 嚟啊，咁跟住唔係，即係我想講咧，就係如果公式佢係咁樣 show 出嚟咧，個學生睇完咧都唔係好明，其實喺度講緊咩嘅。我 expect 佢咧就應該係啲字，所以其實咧，如果你用 video 呢個功能咧，其實有啲嘢咧係好難控制嘅。我俾你聽，佢係講緊條公式㗎。把剛剛講的觀念變成一條公式，就是這個。你只要記得。GNI 就等於 GDP，再加上一筆從國外流進來或流出去的淨要素收入，就這麼簡單。呢個咧佢就話係境外地要素收入啦。咁你點樣可以幻想到係呢個 terms 咧？咁其實佢最好就數翻啲字出嚟啦。咁呢個咧就係麻煩嘅地方咧，就係我哋用呢個 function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好好咁控制喺下邊呢個，佢有個位咧俾大家寫提示詞嘅，即係話佢要着重咩部分啊？佢要 show 邊張圖片出嚟啊？咁你要清清楚楚咁話俾佢聽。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頭先咁啊。有啲地方咧，佢應該出圖嘅，佢就出咗字啦。可能應該出字嘅咧，佢就出咗圖。咁我呢度有份筆記啦。咁邊個咧？呢個係啦。咁其實要點做咧？就係如果你想佢
講嘅重點係乜嘢啦？咁你就要好清楚咁話俾佢聽，即係話有啲提示詞咧，你要寫清楚。譬如我要教需求價格彈性，我要有條公式嘅，咁我要寫到明，佢要拆解條公式啊，啲正負荷係乜嘢啊？幾時會係正好，幾時係會係負，即係叫佢講乜嘢，係要喺個提示詞度清清楚楚寫出嚟咯。咁因為咧，如果唔寫清楚咧，因為其實相對比起嗰個 audio overview 咧，其實要求高咗噶嘛。咁譬如我要佢出邊啲圖嘅時候，啲圖點出啊？其實我都要喺個提示詞度咧寫得清清楚楚，即係話俾佢聽要出到嗱呢句最緊要啊！我嘅 PowerPoint 嘅圖表5。咁所以你俾來源資料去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俾 PDF 去啦，裏邊係有圖噶啦。咁你就叫佢你要出邊張圖。咁所以啲圖咧，你又要俾個名佢。如果唔係咧，佢又可能撈亂啲圖喎。咁所以你就要預先咧喺你個可能 PowerPoint 或者 PDF 嗰度咧 mark 低我上呢段 video 咧出邊嘅圖，而我喺個提示詞嗰度咧就寫明你要出圖表5出嚟，咁咧就可以避免到頭先咧佢將一條公式去用圖畫表示咯。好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好有唔好啦，我覺得。所以我暫時咧主力咧都係用語音嗰個即係 audio 嘅 overview 多過用呢個 video 嘅 overview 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好難，暫時幾難控制。不過咧 AI 係越嚟越勁啦，咁希望Gemini 再升一級嘅時候咧，咁佢個 video overview 會做得好啲咯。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先，下一集應該就會講資訊圖啦，同埋PowerPoint 啦，點樣製作㗎。